Hello，而家咧我就沿住條路落翻去榕樹灣大街。咁究竟點落咧？我頭先係沿翻原路，即係頭先我講嗰條小路啦。咁啊翻轉頭，咁跟住然之後咧，過咗對面落少少咧，就會有一個牌，你會見住寫住落去大灣土嗰個沙灘嗰個方向，但係你又唔好轉落去喎。如果你轉咗去左手面，就行咗去大灣土嗰個沙灘㗎啦。咁你應該係直行，咁啊會見到有條路。咁嗰條路咧會見到右手邊咧有塊紅色嘅布咧寫住輝記。咁嗰條路咧一路沿住而家我行呢條路咁樣落去咧，就落翻去榕樹灣㗎啦。咁點解我會無啦啦開翻個 video 去拍咧？因為呢一段路翻去榕樹灣咧係好必要知道嘅，佢可以通上去風車啦，亦都可以通去洪聖爺啦。咁所以呢條路咧係其中一條必經嘅路嚟嘅，其中一條啊。咁所以行遠啲定係行短啲咧，就真係悉隨尊便，睇下閣下你哋個腳力究竟能唔能夠做到啦？你話唔緊要啊，我慢慢行，一路影，一路行咁咪得咯。悉隨尊便啦，恒哥就唔俾太多意見啦。咁但係你話，咦，恒哥你唔係話有熱能發電嘅咩？其實我後邊嗰個咧就已經見到嗰個嗰個叫做焚化嗰個熱能發電。我要揾個位置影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呢個熱能發電咧係南丫島其中另外一個嘅熱能發電嚟。咁頭先嗰個風車啊，咁呢個就熱能發電嚟啦。啊，終於見到個望見家鄉啦！我嗱呢個見唔見到後邊嗰個位置啊？可能太光嗰頭。咁我而家望見嗰個方向咧，就係有嗰個見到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嗰三支煙通啊，就係其中一個熱能發電嘅焚化嗰個設施嚟。咁呢三支煙通咧，除咗個大風車係南丫島嘅標記之外，呢三支煙通就係最容易認嘅地方嚟。咁啊，你話咦，恒哥，咁我第時嚟南丫島唔怕認唔到嗰個係啦？咁當然啦，因為佢有標記啊嘛，佢有個大標誌喺度。咁我而家落翻去南丫島嗰個榕樹灣大街啦。咁啊，頭先沿途都見到有好多行山嘅人啦，專門行上去大風車嘅有啲係，咁啊有啲係專門過嚟玩下食下，順便行下大風車嘅地方又有。好啦，我哋落到去咖啡店，我哋先再開個 video。拜拜。